唉，龍哥堅持要繼續啊！左邊有條路，即係一直做喺向前行喎。其實呢度直情係有人行過嗰條路。有冇路？阿龍哥應該係去緊一嚿大石打卡位，可以望到屯赤。哦，就係呢個位。我以前咧就唔知小冷水有呢一條山路嘅，咁啊龍哥喺單車群咧放咗一張相，咁個背景咧就係呢個屯赤，咁當時佢又冇位置提供，咁我就靠呢啲附近嘅電塔位啊，屯赤風景定位就揾到呢度。哇，好靚喎！正啊！千辛萬苦先嚟到呢度啊！點解咁辛苦？係因為條路已經密晒，生滿晒植物，冧晒啲樹，又要剪樹，又要鋸木，先可以嚟到呢度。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呢個坡嚟嘅喎，踩落去，再踩翻上嚟。踩過㗎。哇，好靚啊呢度！好，熄機。